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屯門畫室。今日想同大家講嘅就係呢兩支可以入水嘅神奇水彩筆啦。Pentel 出品，左邊嘅嗰個咧就係中 size， 28蚊，我喺大眾買嘅。隔離嗰個咧就係大嘅 size， 咁啊36蚊。咁佢啊個毛啊大啲，咁啊油嘅面積係大啲嘅。OK， 嗰個 Made in Japan 嘅大個支，細個支佢冇寫邊度，我估大陸做嘅。咁我開俾大家睇下。咁佢個好似個泵咁樣嘅，佢個筆桿咁啊一個軟膠嘅造成啦，即係扭出嚟嘅。OK， 呢個係中嘅，大個支咧係一樣嘅，佢嗰個筆桿個 size 係一樣嘅，佢個頭嗰個 size 即係嗰個筆毛嘅 size 唔一樣嘅啫。OK， 好撳嘅啲膠度，兩個蓋啦。佢人造纖維嘅嗰啲毛，即係膠嘅毛嚟嘅。呢個大幾歲嚟嘅？咁個圓周大少少，但打側睇啲毛長啲，咁佢大嗰支油嘅面積可以又大啲啦。而家試入水俾大家睇下。OK， 而家就咁泵入去。咁我試過泵咧，原來你揾咁淺嘅水咧，支翻想泵第二支時咧，就將裏邊水支翻上嚟，泵唔到嘅。咁正確用法就成支浸晒落個水裏邊，係咁撳晒氣泡出嚟咧，4-5次啦。咁我撳多幾次啦，咁啊 OK 嘅啦，成支咧就入滿水嘅啦。咁啊擰翻個蓋就 OK 嘅啦。咁你大力撳呢啲水就會流出嚟嘅啦，喺個筆頭嗰度。但係太大力就喺個 join 位度流出嚟，你睇到，所以你唔可以太大力撳水嘅其實。OK， 我油俾大家睇啦。咁佢嘅最主要就係話你唔使點水。如果你譬如你用咗隻色，你想轉第二色嘅時候咧，就好似我咁樣撳翻啲水，等佢沖咗啲顏色出嚟。嗱，你睇下而家冇色㗎，咁你可以就改用第二隻顏色咯。我就油俾大家睇。再想轉色嘅時候咧，又係咁樣撳，沖翻啲顏色出嚟。佢又唔係完全乾淨嘅，但係8-9成 OK 嘅。OK， 但我發現個問題咧，如果你個筆芯個水咧游到即係入滿晒嘅時候咧，咁你個支筆咧就太多水流出嚟啦。嗱，我而家試下咧，淨係裝1半嘅水分俾大家睇下，我覺得咁好用好多嘅其實。我夾快鏡啦。佢得意咧就話你見到由頭到尾冇點其他顏色咧，因為裏邊嘅水慢慢地心吸力或者你手少少壓咧，佢滲出嚟咧，佢顏色會越變越淡㗎。咁你會做到個漸變嘅效果。咁咧試完啦。咁呢支嘢如果大家買翻嚟，究竟有咩用咧？我覺得如果我嚟玩 Secret Garden 嗰類填色畫冊咧，呢個中嘅 size 咧填細位確係難嘅。如果大家買到一支細嘅 size， 我覺得可以推介俾大家用。咁第二樣嘅話，如果你哋係想油下顏色，或者我嚟畫畫寫生用咧，寫生用拎出街畫咧，你就唔使即係帶咁多水，或者你唔使個水兜喺隔離太成日點嚟點去咁樣嚟畫，我覺得 OK 嘅。或者咧係水用冇顏色，我嚟化開佢咧，因為佢就咁係咁出水咧，亦都係唔錯。咁我覺得佢價錢都 OK 平，咁佢啲用料都唔錯，大嗰支仲係 Made in Japan，咁我覺得可以大家可以買翻嚟玩下嘅。OK， 咁今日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嘅收睇啦。如果中意咧，就請大家 share 佢或者 like 佢啦。咁可以去我哋嘅 Facebook 或者係我哋嘅 TwenMoonStudio.com 裏邊咧，我有更加多嘅繪畫知識咧同大家分享嘅。OK， 唔該晒，多謝晒大家收睇，拜拜。